各位觀眾，你哋好。又係呢個2026年7月1號三連圖評論嘅時間。剛剛咧就已經跑完咗7-1回歸嘅黃昏賽啦。有三件事可以同大家講下。三個人物嚇，都係呢個黃志宏啦、伍鵬志同埋呢個鄭俊偉嘅。首先就講下呢個伍鵬志先啦。伍鵬志今日就贏咗隻手到再來啦嚇。其實就今季佢就俾人話佢成績就麻麻地，但係佢都 keep 住都有啲馬贏嘅。尤其是呢隻手到再來都叫做一把年紀啦，幫佢交代到啦。都算係咁啦，係嘛？當然嗰個部署用減10磅嘅騎師，亦都真係好關鍵。即係你拉斯鬥落去，你潘頓騎嗰隻東方魅影來勢洶洶啊！即係如果冇嗰10磅，你咪輸咗咯。其實好簡單，就係嗰10磅嘅差距係幫到手。就賽後伍鵬志都有接受訪問啦。反而我覺得最特別咧，就要講下佢即係袁幸堯嗰度。因為就嗱，袁幸堯就今季都幫咧，伍鵬志就應該贏咗話，好似話係3隻啦。聽記者講嘅照係3隻啦，就冇乜所謂啦。即係總之係有幫佢贏馬，同埋經常用佢嘅。叫佢評價下呢個袁幸堯。嗱，照計正常咧，就伍鵬志都應該會俾啲正面啊，讚佢兩句啊，同埋今日都幫佢贏馬喎。梗係讚㗎啦，係嘛？正常嚟講，但係出奇地咧，伍鵬志就冇讚到啊袁幸堯啦，所以咁樣講。佢講咗兩樣嘢，第一就係話喺季尾階段就減10磅係非常之有利，尤其是一啲前置馬。OK，第二樣嘢就話希望阿袁幸堯可以盡快變成減7磅啦，升格啦咁樣。照計都可以係咯。除咗講呢兩樣嘢，係咪可以加多一兩句就話讚美佢嘅説話咧？咁樣嗱，就唔係我小題大做，而係我就覺得有少少咁樣係比較特別啲啫。我諗伍鵬志就係佢個即時回應係有少少佢嗰個叫做即興啦，係嘛？可能又驚，譬如話讚啊袁幸堯，又好似講啲嘢説話過咗頭咁樣，係嘛？即係明明本身袁幸堯唔係有太多佢心目中好突出嘅地方，咁冇理由發大嚟講啊！調翻轉，如果彈佢就更加不合理啦，係嘛？你好似即係咪即係彈阿姚本輝係嘛？亦都冇可能個騎師幫你贏咗，再去彈佢㗎咁樣。咁可能一時間佢個腦啊有啲閉塞啊，塞塞地咁樣，唔知講乜好。即係讚你又好似又好似唔係，彈你又更加唔係咁樣。咁於是就純粹講下一啲客觀嘅嘢啦，係嘛？即係客觀上減10磅喺季尾又好着數，尤其是放流走，就希望你快啲升格咁樣。即係其實又調翻轉頭咁講啊，即係袁幸堯，我諗佢以佢而家嘅進度，譬如話遲啲如果有埋跑馬地去跑嘅話咧，升格減7磅應該好快嘅，即係下季初可能都已經做到噶啦，係咪？同埋就嗱，以減10磅騎師嗰個里程嚟講咧，當然袁幸堯就唔係場場馬都跑得好出色，但係如果比較起其他嘅騎師，佢哋減10磅嘅時候翻嚟香港嗰個表現咧，佢就算係幾好噶咯喎。即係嗱，我唔好用黃寶嚟去比較啊，直情用黃志宏同埋鍾易禮翻嚟減10磅嘅時候嘅表現啦。黃志宏同埋鍾易禮翻嚟減10磅嘅時候，都有好多唔好講話佢跑得差，即係有好多負面嘅評價啦，唔係話真係好好啊。咁其實袁幸堯當然亦都有時未必咁好，但係有好多馬佢都交到咯喎嚇。咁同埋亦都真係發揮到佢嗰個減磅嘅優勢喎，係做到喎，係嘛？咁所以其實袁幸堯你話嗱，當然唔係話特別哇天才橫溢，唔係嗰隻，但係都叫做幾 OK 啦，係嘛？咁我覺得就即係少少意見啦，就覺得伍鵬志就真係可以，其實讚佢一兩句都無妨嘅，即係唔需要驚話嗰啲説話講到過咗頭。即係最好小心啲咁樣。我諗佢係咁樣嘅諗法啦嚇。但係其實讚佢兩句，我覺得都 OK 嘅，同埋都值得㗎嚇。呢方面就希望就伍鵬志嚟緊會有多啲馬贏啦，轉運啦。袁幸堯都應該係可以盡早咧去到減7磅升格嘅。呢度就講下黃志宏啦。黃志宏就今日係有馬贏啦。就幫方嘉柏贏翻馬喎。銀刺勇士本來賽前就估計。即係莫雷拉一停賽啦，因為預早知佢今日停賽噶嘛，就方嘉柏嗰啲陣容就會弱啲咁樣。事實上今日佢啲陣容又唔係特別突出，即係但係啲馬就出得，如果有狀態都係會照去嘅。呢隻銀刺勇士咧就跑法簡單，亦都係同黃志宏係合拍嘅。
基本上呢隻馬贏親都係佢喎，原來嚇。咁所以今次咧特別咧，即係佢騎翻又即係特別醒神啦，一放到底啦。咁啊，賽後亦都佢係會有呢個接受呢個訪問嘅。咁啊，就講到佢好多嘅嘢啦，即係佢當然有多謝師傅提供呢隻坐騎俾佢啦。咁啊，亦都係有提到莫雷拉喎。咁啊，莫雷拉咁啊就於是記者問佢啦：你同莫雷拉有溝通，佢有冇醒你兩招㗎？咁樣。咁佢又冇特別提話莫雷拉有啲咩騎功上有教佢，即係佢都多謝莫雷拉係有同佢溝通嘅，就俾啲正面嘅評價佢，即係俾啲信心佢嘅意思。咁啊，但係就講到如果有啲咩騎功啊嗰方面咧，佢又冇乜特別講到，佢就係咧就係原來同人多啲嘅溝通咧都係重要嘅。咁我覺得咧，其實呢個咧你聽落咧即係簡單一句啦，但係我覺得就成個訪問嘅重點就喺呢一度啦。嗱，就因為黃志宏咧，大家知道一畢咗業之後咧，佢嘅支持度就真係低咗，同埋咧佢嗰啲唔係話即係譬如話華籍嘅大師傅咧，就算佢哋啲馬嘅實力坐騎差啲啊，但係佢哋有好多馬房嘅馬去騎㗎，通常都即係有啲成績差嘅，譬如話唔係咁好啦，唔好講差嗰啲啦，下游少少啦，譬如楊明倫嗰啲，咁佢都好多馬房有俾馬佢跑喎。咁但係黃志宏就真係冇㗎嚇，獨孤一味就方嘉柏，咁跟住近排咪多咗個沈集成係叫支持佢咯，咁跟住其他嘅坐騎佢係好少嘅，咁有一樣嘢證明咗咧，就我覺得就未至於話證明係黃志宏個能力差個問題，唔關呢個事，而係真係咧佢好少主動咧揾其他馬房去支持佢自己啦，我諗本身係咁啦，同埋你哋睇翻，大家都可以睇翻嗰個訪問。佢就的確係一個不太善於辭令嘅人啊！你睇佢講嘢就知啊，佢唔係嗰種好 social 嘅人嚟嘅，咁所以亦都可以預計之中啦，即係佢唔會話譬如話，就算轉咗做大師傅啦，咁啊方嘉柏唔係老馮支持你㗎，同埋佢有埋莫雷拉，擺明你就係要揾好多馬房嘅馬騎啦，係嘛？咩都攞住嚟騎先啦，咩練馬師都問下啦，係嘛？正路應該係咁，但係可能佢冇咁樣做。所以形成咧就係佢畢咗業之後，而莫雷拉嚟咗香港之後，佢嘅成績下跌，同埋佢個坐騎嘅數量亦都係少咗，可能呢個先至係佢真正嘅一個原因。咁啊嗱，呢樣嘢就冇嘅喎，即係你嗱莫雷拉都係 I 人嚇，即係嗰啲意思叫做唔係咁 social 嘅人啦。莫雷拉本身，但係到佢爭取坐騎嘅時候咧，就唔 social 都要變得 social 啦，係咪？即係梁朝偉係影帝，咁都係話嗰啲同人溝通唔係咁善於同人溝通嘅，咁但係你做起嘢上嚟你就要㗎啦，係嘛？咁其實放諸黃志宏都係嘅，即係可能佢譬如話佢講嘢唔係咁口齒伶俐啊，唔係咁健談啊，個人唔係咁 social 啊。但係你個事業嚟㗎嘛，騎馬係，而你個騎馬嘅事業要做得好，其中一樣嘢你就係要溝通做得好，至少要多同呢個馬主、練馬師溝通啊。咁呢方面就唔到你話個性格係咁，所以我唔係咁做係嘛？咁我相信佢都明白嘅。而莫雷拉俾佢嘅意見可能都係咁樣啦，係嘛？即係見你唔係咁 social 啊，即係不如叫你 social 多啲啦咁樣。咁我諗喺呢方面咧，即係除咗騎功方面，就莫雷拉就可以叫做以身作則咁樣去令到黃志宏有觀摩佢嗰啲跑法啦嚇。呢個黃志宏自己有講。咁啊，同人溝通啊，或者多啲 social 啊，多啲主動接觸練馬師同馬主方面咧，我諗呢個先至係反為黃志宏喺成為大師傅之後最大嘅挑戰。咁啊，希望佢可以做到啦嚇。咁事實上今日睇到佢，只要有隻馬係得嘅話咧，佢一樣發揮到，就唔係一個差嘅騎師嚟嘅。咁佢至少而家亦都仲有3磅可以減啊，係嘛？咁係一個叫都超值嘅嚇，值得用嘅騎師。咁睇下呢方面佢會有所改進啦。嗱，呢單嘢又講下鄭俊偉啦，係嘛？咁啊就其實之前都攞過佢嚟做話題㗎啦。咁啊純粹就因為佢係喺未夠畢業場數頭馬16 win 嘅時候，而馬會喺呢個公佈發牌嘅時候咧，就已經續咗牌俾佢啦。咁於是係有疑問啦，係咪？嗱，正常嚟講，你續牌嘅條件就係要你畢到業先得啊。如果你未畢業、未夠場數，就未應該俾個牌你住㗎喎，係嘛？應該係話等你夠場數啦先至俾。又或者喺俾嘅時候就加個附帶條件嚇，即係通常會寫喺嗰個新聞稿嗰度啦，就話要雖然個牌俾咗你，但係要符合嗰個場數乜物咁樣之類嗰啲咁嘅薯仔文啦家具啊，但係就冇喎，咁樣係直接俾咗喎咁樣。咁然之後嗱，一個 touch wood，如果鄭俊偉係
真係呢幾次裡面贏唔到，到季尾都係得15 win，咁點算咧？係嘛？咁啊牌就俾咗㗎咯喎，但係你唔合格喎，係嘛？咁啊，同埋係第三次唔合格㗎嘛。如果以我記得，即係萬一如果今次唔合格嘅話嚇，咁但係大家知道啦，今日就結果鄭俊偉又搞掂咗啦，係嘛？就釋除咗呢個咁嘅疑慮啦。同埋呢場馬都精彩啊！嗱，大家原來睇翻嗰個影相個照片啦嚇，咁全部馬匹都喺個鏡頭裏面過終點嘅。咁嗱，我唔係想表達啲乜啊，即係意思呢場馬好緊湊嚇，贏得好精彩咁樣啫，定團結精神啊！嗱，咁至於有關嗰個佢鄭俊偉點解話未畢業啊之前，而都照俾牌佢咧咁樣，咁我見過有啲評論嘅講法嘅，唔緊要啦，開名啦，即係《東方日報》有個評論咧。我覺得就都相對合理，咁啊講咗佢嗰個佢哋嗰個講法啦先啦，就係話因為鄭俊偉喺上季咧就唔係季初就即刻有從化嘅，佢係應該係10月啊咁上下先至開始有從化，咁所以就唔需要計足嗰16場，甚至係今季係唔需要計佢有從化嘅，即係14邊已經當畢咗業啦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個。即係佢哋呢一個咁樣嘅講法咧，都相對係比較合理，同埋唔好講話一定啱啦，但係有個根據啦。咁但係同時咧，我亦都知道有啲記者朋友咧都嘗試真係問馬會，即係有關鄭俊偉呢一個問題嚇，佢嗰個畢業嘅標準係點啊？點解俾咗個牌佢咁？同埋就係啦，各方面啦咁樣。咁但係結果咧就係我簡單咁樣講啦，冇回應啦，冇回應啦。咁亦都係表示咧，即係佢哋未必真係有一個講法可以講到出嚟，又或者佢哋本身都有講法嘅，但係就唔想喺呢個階段話俾公眾知咁樣啫。咁我就覺得，即係其實就係好簡單，就係等緊鄭俊偉嗱嗱聲贏咗嗰場佢，咁就任何嘢都冇需要解釋啦，係嘛？就皆大歡喜啦。咁同埋尤其是我見到嗱今日啦，即係鄭俊偉畢業咧，其實以前譬如話鄭俊偉贏夠場數啊。或者有時夜馬咧，鄭俊偉都通常都好多時啦，唔好講一定啦，好多時佢都會接受訪問。咁但係今日啦，佢畢業啦，咁照計都應該係出嚟接受下訪問啦。咁但係反而出奇地，鄭俊偉今日係低調嘅。賽後鄭俊偉都有接受訪問，咁但係就淨係講有關嘅團結勇士啫，其他就冇咩特別嘢講喎。譬如話有關佢畢業啊、贏夠場數嗰啲又冇講到。咁啊記者又冇問喎，咁所以就冇講啦，係嘛？咁會唔會係話因為驚即係呢個出嚟接受訪問，咁記者又問你有關畢業場數嗰個問題，咁跟住你啊驚自己講多錯多係嘛？講咗一啲好似唔係好符合標準嘅嘢咧咁樣，咁啊我都唔排除有呢個可能係嘛？因為嗱到而家為止，好在就係鄭俊偉已經贏夠場數，所以所有問題一掃而空，甚至大家可以當小弟我講嘅係多餘。但係如果一個唔覺意，鄭俊偉真係唔好彩嚇，不夠場數嘅話咧，咁呢個解話就有排解啦嚇，同埋亦都唔知到時會點樣處理。至少一個講法嚇，到時個講法到底係點咧，我都好有興趣知道。咁但係而家就好啦，係嘛？最好嘅結局啦，就鄭俊偉已經畢咗業啦，亦都冇需要話解釋啦，係嘛？唯一就係話希望鄭俊偉下季就唔好再咁問水啦嚇，照計16 win 啊，應該不難做到嘅係嘛？咁同埋下季就應該如無意外全員都係從化嘅，即係所有練馬師都有從化噶嘛，即係全部練馬師都係統一係16 win 畢業噶啦。咁到時嗱嗰個爭拗點啊應該冇乜啦嘛，好客觀地大家都係要贏16場啦。咁啊下季喺呢方面嘅標準就如無意外係應該會比今季清晰好多先真嘅。感激大家收睇，下次再見，拜拜。